今日咧喺我啤梨身邊咧，繼續有前輩金國維喺度嘅。你好啊，啤梨前輩你好啊，你好。因為其實上個禮拜你嚟咗之後咧，大家咧都已經，咦，哇，真係要睇翻晒你拍嗰啲嘢先得啦。咁你有冇睇翻啊？以前冇，而家間唔中，如果有得睇，我都想睇下。係嘛？因為以前忙得滯啊，即係拍幾百部戲，咁點睇得咁多咧？有冇係咯？有冇數過啊？冇數過咯。我哋由最初出嚟嘅咩三及第啊、一劍震神州啊、刀神啦，好多武俠片我哋都有份拍嘅。神雕射雕啊嗰啲咁。同埋以前咧係好多嗰啲古裝片咧。嗱，坦白講咧，以前咧要求嘅水準係嚴格好多嘅，例如導演啦、助導啦、編劇啦、編審啦，好嚴格嘅。咁即係所以你睇落去咧，佢好有氣味。當然以前嘅科技冇而家咁先進嘅，的而且確嚇。但係你睇戲啊嘛，你要講個故事啊嘛，點樣引人入勝，將啲觀眾扯咗入個角色個感受度啊嘛。呢個咧係以前嘅優點嚟。咁以前嗰啲可能啲器材都冇咁先進，咁對於個演員嗰個要求係咪再要求高啲？即係冇得再冇得就你。佢講風氣嘅。因為以前我哋同阿波叔啊、梁醒波啊、周吉啊呢啲咁嘅老戲骨，你同佢演戲，你自然會係嗰種即係投入，又要取悅觀眾。因為表演咧係3種取悅啫，悅耳、悅目、悅意，3樣嘢嘅啫。你能夠呢3樣嘢咧，令到觀眾好舒服嘅話咧，觀眾就中意聽嘅睇㗎啦。哇！所以我幻想到當年可能拍劇嗰個感覺都幾開心喎。因為仲有佢唔同拍電影，逐個鏡頭拍，佢一場場戲拍嘅，你冇阻人收工，所以大家都好打醒12分精神。即係好似舞台劇咁，你唔好諗住 NG 啊，冇得 NG 㗎啦。仲有就係你要接個戲啊。你知拍戲佢會跳拍㗎嘛？你要第一段、第二段、第三段，可能拍第最尾，然後再補翻中間，再拍翻前面。所以你個接駁位咧，自己個腦裏邊好清楚㗎。有冇戲癮咧？你而家仲有㗎，仲有啊。其實我最強係演戲。真事嚟嘅，因為我好中意演戲嘅。我因為以前咧，我未入訓練班之前咧，我係喺香港電台嘅，香港話劇團。香港話劇團咧就做舞台劇嘅，所以喺舞台劇當中咧，乜嘢角色都挑戰嘅，駝背啊、跛啊、老嘢啊咁、奸啊咁。但係嗰陣時你好細個嘅啫喎，如果你話讀書嗰陣咯，10幾歲。但係你反而想做一啲老人家嗰啲。係嗱，我最記得咧，我最初拍完呢一個三及第做主角之後就拍呢個一劍震神州就開始黐鬚啦，跟住咧有個李鼎麟就拍刀神，趙雅芝啊、劉松仁做嘅，咁我做大反派，咁啊一齊去片場嗰陣啊，劉松仁問我：喂，李鼎麟問個監製，你揾邊個做柳若松啊？咁嗰陣時有曾江啊、阿秦沛啊、石堅啊，咁一大紮呢啲老戲骨噶嘛，佢話我揾一個訓練班啱啱畢業。有冇搞錯啊？一個僆仔同我拍戲咁，哇咁樣嘅嗰陣時，終於拍咗第一場，哇大好15分鐘嘅大戲啊！講我點樣去羞辱佢，哇睇完佢之後佢話僆仔有前途啊咁，即係話意思即係我嗰陣時咧做得好啊，即係冇人知我係後生仔，跟住我哋最老做過咧楚河漢界，就係吳啟華做啱啱第一套做主角嘅，係做劉邦，我做項羽嘅謀臣范增，出場60幾，臨死嗰陣90幾，冇人知我係後生仔。但係嗰陣時係咪啲化妝應該都冇咁先進啦？原來咧演一個演員咧，其實你係睇佢眼神，即係10幾歲嘅眼神、20幾歲嘅眼神、30幾歲嘅眼神、40幾歲嘅眼神。50幾歲嘅眼神，60幾歲嘅眼神，係眼做戲啊嘛！我而家你要進入去，老人家係眼神。你試下後生仔黐筆鬚，你點辦咧？點化妝佢都後生仔。其實就啱啱，因為我哋而家呢個節目咧，除咗係大家收音機聽到之外咧，你喺上網睇到啦，睇到噶啦，頭先已經係即刻演咗嗰幾個眼神出嚟。真係㗎，你要進入，因為我哋最緊要喺造型嗰陣咧，你要照住塊鏡，你就係嗰個人。一着咗件衫，你就係嗰個背景㗎啦。唐朝嘅、清朝嘅，你就係進入咗嗰個背景㗎啦。你就係嗰個人，你成個心態、眼神就係嗰個事件，就係嗰個性格流露出嚟嘅嘢。
同埋你，我覺得因為你把聲咧真係好入咪啊，係好吸到啊。其實你係咪有訓練過自己把聲？絕對要訓練㗎，係㗎嚇。90%係訓練翻嚟嘅。哦，啲人話天生嘅，你叫個細路仔唱首歌你聽，嗯你叫個細路仔講啲嘢冇啊，全部訓練。但係你聲底就天生好聽啦，但係你就訓練嗰個咬字啊。都唔係㗎，譬如我唱下尹光，咁你似尹光；我唱下張學友，咁你似張學友咯。哦原來聲音係可以調整㗎，不過你冇要求過自己啫嘛，係可以調整嘅。哇！我自由覺得你應該可以嚟我哋新城電台訓練下啲 DJ 點樣用聲，我重新再上下堂咁樣喎。有㗎，我哋有開過班咧，訓練咩叫司儀，咩叫主持，嚇專業嘅，係升級嘅，放光嘅，放光佢有啲一定唔可以犯嘅，有啲一定要注意嘅嘢，我哋都有嘅。你有冇啲咧，即係入咗行咁耐，無論你做咩身份都好啦，即係可能舞台劇、電視、配音等等，或者唱歌啦，因為你都唱歌啦，或者教粵曲啦，邊一個工作你今時今日都覺得哇嗰次真係難忘啦咁樣啊？有冇一啲活動、一啲工作？都每次都係咁上下。係有冇啲嘢爆下？有冇啲人好衰咁樣？我都好想聽。冇啊，冇乜衰人。冇你嗱，呢啲咪真係喺我嘅空心食個裏面椰粥我都撩唔到你把口，我仲諗住冇嘅。冇衰人，我唔信冇喎。嗱，不如講一講咧，因為時間所限咧，因為我特登上嚟咧，想話俾人聽一啲，即係我上次咪講嗰啲玉靈芝嘅。係嗰個好大個，你要餵佢嗰個啊嘛。係啦，掘到一嚿你拍賣都值幾百萬㗎。上次有講過嘅，因為即係你都做網購生意一段時間啦，你就遇到呢一樣嘢嘛，係啊。嗱，有兩個個案咧，我值得分享啊！即係上次就分享咗少少啦，係嘛？有個膝頭大過髀，而家就好翻晒。另外有一個咧，就真係咧，佢係鼻咽癌，擴散到去咧就腸癌。咁咧就呢度咧，因為電療嗰陣骨膚就一路流水啊，即係耳仔啊，耳仔啊嗱一路流水㗎。咁啊食嘢咯咯聲咧，全個廳都聽到佢食嘢㗎，穿咗個窿因為。但係佢飲咗之後咧，不到2-3個月咧，所有呢啲症狀好翻晒。個癌指數去翻正常，嗱呢啲真係好誇張啊！呢個叫 Andy 姐，咁佢而家咧就每一個月咧都同我哋分享佢最新嘅醫學報告，即係佢所有一路進步緊嘅。咁啊，另外仲有一個咧又係誇張，你唔好淨係以為人喎，原來動物，即係我哋養嘅嗰啲寵物啊，甚至乎你養嘅植物啊都得㗎喎。咁因為我哋咧飲完之後咧，我哋會加啲水落去熬啊。嗰啲咁嘅第二次嘅水咧，俾啲寵物啊，或者攞嚟淋花咧。有一個人話：喂，好誇張喎！我屋企種咗棵木瓜樹，都唔結籽嘅，10年都有啦。咁我就將佢淋啲嗰啲啷過嗰啲水啦嚇，PQQ 啲水。跟住佢而家開咗好多個木瓜。佢話真定假㗎？咁神仙水咁好似。好嗱，呢個好誇張喎。係真係。除咗誇張呢兩個字，我都唔知點樣形容。真係誇張，唔係真係我都哇口角嗰度都忍咗好耐，真係好誇喎。真係誇，我講到而家咧，我都難以置信。但係佢的而且確啲人就話翻俾我聽。你諗下，我哋每一個月咧，差唔多有40位，即係有500人啊。咁咧，佢哋大家仔一堂咧食一餐晚宴咧，大家嗰啲人嗰啲係我唔識嘅，就係話聽完我講嗰啲嘢就上嚟買啊，跟住食完就好翻啦，好翻就即係話俾人聽啊咁。哦，用家嚟嘅，我唔識嘅，冇一個我識嘅。但係佢哋個個都話：喂，多謝你啊，金生。如果唔係你，我唔知有呢樣嘢啊。咁我話嗱，的而且確而家香港嘅醫療體系個負擔好大喎，越嚟越老化咯，啱唔啱啊？政府個醫療壓力越嚟越大。喂，有隻咁好嘅嘢，飲下就將你成個身體年輕化，優化你嘅免疫系統，將你嘅治癒能力增強。你去邊度揾啊？但係佢唔係藥喎，BB 仔大肚婆都飲得嘅，極度安全。所以我成日咧好想推介，好似最近有一個貓啊。15歲㗎啦，就4期腎衰竭，即係醫生話隨時行得㗎啦。飲已經係喺度大小二便都唔得㗎啦，好慘。點知俾佢飲咗，初俾5 ml 佢飲，跟住俾9 ml 佢飲，哇！越飲就越 fit。而家就周圍佢話越食得多越好喎，生猛咗啦，生猛到不得了啊！哇，識得嗲人啊，大小二便正常啊，成個貓唔係病貓啦，係好百厭嘅貓。通常啲貓狗狗咧，佢哋即係遇到即係大病或者有啲甚至乎臨走之前咧，都係個腎有事嘅都係。嗱，我就唔係好清楚啊，但係問題就係我見過好多啲狗咧死咗咁滯㗎啦，擠啲喺個口裏邊1個鐘頭，佢周圍走啦，周圍吠啦。
係真係㗎，咁誇張，係真係咁誇張。即係我哋講出嚟，就算好翻嘅人話俾人聽咧，都冇人信。真係誇喎，真係誇。不過當然即係唔知啊，即係可能即係當事人如果有機會咧，你咪話請啲朋友上嚟嘅。係啊，嗱，如果你唔介意咧，真係誇，因為我覺得咧，我同嗰啲人講嗱，啲人救翻你，呢個產品救翻你，你做一個證明啫。我哋唔好，我哋唔需要呃人有咩好處咧？但係你要話俾人聽，叫人哋喚起人哋嘅注意就得噶啦。係，即係嗱，唔需要你可以唔掂啊。但係如果有需要咧，唔好放棄。但係你演員嚟喎，你做戲好叻㗎喎。係啊，演員話演員得我學佛啊嘛。咁係喎，我學佛信佛，我唔會呃人啊。我呃人攞嚟有咩好處咧？做唔到啊，即係。但係如果你有啲咁好嘅嘢，你唔話俾人聽，你個內心過唔過意得去咧？即係患病。又好翻，咁梗係開心啦！好翻，係太多呢啲，多到點呢？3年咧，多到真係1000幾百個呢啲案。但係你會唔會令到你更加睇到哇？其實人生或者健康係咩一回事咧？咁樣嗱，我自己因為學佛信佛咧，我知道係因緣，即係嗰條路每一個人都要行，好與壞你要面對。但係有個特點就係話，每一件事佢可以變壞嘅，每一件事都可以變好嘅喎。係，因為喺我腦裏邊咧，善良嘅人。正面嘅人遇到咩問題咧，嗰個問題就會變好噶啦，係會解決嗰個。但係如果一個心胸狹隘啊、負面嘅人啊，佢遇到咩事，就算係好順境都話小心啊，有啲好危險啊，即係佢睇唔好啊。但係如果你萬一遇到負面嘅人，你又點樣令到佢可以即係幫一幫佢啊咁樣咧？遇到負面嘅人咧，就要講緣分啦。佢聽唔聽你講？咁啊有時聽唔入啲嘅，即係好簡單。我話喂，你玉靈芝點好？我聽到啊，我唔掂啊，咁都得嘅喎，係咪先？哇，係咪㗎？我想試啊，我信啦。咁有啲係咁嘅喎，所以呢啲嘢講緣分。你都對於啲好有即係一個諗法啦，同埋你又有出書嗰啲啊？有嗱，因為點解咧？我成日講一樣嘢咧，全世界能夠改變你嘅得一個人嘅啫，就係你。你話我唔改，咁就唔改。我以為我老細添，改唔到你噶。因為我老細聽緊我做節目啊。你同老細可以陽奉陰違。老細係，你又想咁都得噶喎，啱唔啱啊？但係問題就係你話要改嗰樣嘢咧，冇人擋到你，啱唔啱？所以咧，始終係啟發，因為教育就係啟發。佛教其實係教育嚟嘅。係。佢點解要修行咧？修改行為。咁點解修改行為？唔好嘅行為就改啦嘛。修行就係修改行為。修改行為因為好記咯，幾簡單。你講大話好嘛，梗唔好啦。你呃人好嘛，梗唔好啦。你損人利己好嘛，梗係唔好啦。注意咯，注意就叫戒備咁解。持戒即係話你拎住佢小心啊。戒係俾咩啊？戒係俾犯緊人持嘅。即係有啲嘢錯咗嘅先要戒。譬如佢話我唔食煙，咁你使唔使戒煙咧？戒。唔係我唔食煙，我唔需要戒煙。唔食煙唔使戒啊 ，sorry， 係唔使戒。我唔飲酒，使唔使戒飲？飲咁啊唔使戒。咁我飲緊酒嘅，我想戒飲酒就重要啦呢個。咁你話喂，我諸惡莫作，我唔做惡事嘅，你使乜持諸惡莫作咧？係啊。但係你成日作惡嘅話咧，咁我唔知係惡喎，你注意下咯。哎呀係喎，唔好掉垃圾喎，係啊，唔好講人是非喎，係啊，唔好蝦人喎。咁你咪改緊咯，一注意就改㗎啦。係啊，你咪持戒咯。其實好簡單㗎咋。咁我本書咧，其實就啟發啲咩？每一個人要建立一個正面嘅人生觀。仲有我哋成日話，我哋好慘啊！你慘定係以巴嗰啲人慘啊？你係咪比佢有福好多啊？係，但係福有人身在福中就點啊？不知福。佢唔識享福，福攞嚟做咩？福攞嚟享嘅。譬如話呢杯水，哇，好正啊！咁我點飲啊？我咪享緊福啊！我係飲完做咩啊？好唔好飲？咩好唔好飲啊？我飲咗我都唔知食而不知其味嘅，我身在福中不知福，冇享過福。譬如你一個好好嘅家庭，哎呀，老婆啊、仔女啊，一間屋啊，我喺度享受緊，我喺度鬧佢啲老婆衰，個仔又衰啊，間屋又唔好啊，咁你係敗福，啱唔啱？所以福你要識得點樣去幸福。我好幸運，如果係一種福氣，我要好好享受佢。人哋話恭祝你長命百歲，長命百歲有幾多日咧？請問36,500日。100歲得3萬幾日用㗎咋？你成日都唔開心，你係咪對自己唔住咧？哇！我覺得我 miss 咗一啲你嗰啲宣揚佛學嗰啲堂啦，或者你講唔怪之你咁多學生，呢啲好吸引喎！你講嘢都我講嘅係好重要嘅嘢嚟㗎，因為你一注意就改咗㗎啦。我想問一個問題，你記性係咪好好啊？你覺唔覺得自己記性好好啊？
我覺得你即係你，因為你講翻頭先嗰啲嘢咧，你都要記得先至可以再傳揚開去噶嘛。即係你嗰個記憶好其實就冇刻意嘅，熟能生巧啫。即係好似人哋講，好似你背劇咁樣背劇本咁。做電台講點解你咁流暢嘅？我唔係嘅，你日日做啊嘛。我唔係嘅，我唔係。咁多藝術啫，冇乜嘢嘅。不過咧就頭先你講到即係人嘅身體啊，人嘅思想啊，即係正面都好緊要。即係正面太緊要。如果有唔舒服啊，或者遇到啲不幸嘅事件咧，你真係要覺得自己可以克服佢咯。你知咩叫抑鬱咧？抑即係壓抑。鬱就係鬱悶，你將啲鬱悶嘅嘢一路壓抑喺你嘅心裏邊，你點會舒服咧？係啊，你全身嗰啲循環系統、消化系統、免疫系統全部受阻㗎，好多係鬱出嚟嘅病，尤其肝病，就鬱出嚟嘅。但係我全部都疏通，人最慘就係冇出處。我諗到方法就唔煩惱㗎啦，諗唔掂啊！呢個又唔掂，鬱咗喺度啦。其實你退一步海闊天空，你諗下今日啱啱出世。你就知道，舊以前嗰時我掉咗啦。你又講得啱喎，諗自己啱啱出世嘅時候，我而家由零開始嘅喎。仲有一樣嘢嗱，譬如舉個例，呢個 BB 仔就係將來嘅總統啦。好叻嘅嚇，但係佢而家淨係賴屎賴尿乜都唔識。你叻過佢，而家鬥比賽啊，你叻定佢叻？你本書仲有得賣係嘛？有。OK， 買翻本書係好好玩嘅，因為咧我哋講緊啲實用性嘅嘢，因為你明咗之後咧，你成個人睇人生全部唔同晒㗎啦，充滿正面嘅。我發現即係雖然即係好幸運啦，今次係第二次同你傾偈啦，好吸收到嘢喎，真係。即係唔怪之咁多人中意聽你講嘢喎，唔係真係啊！呢個我會翻去下次同我身邊啲人講啊。你當你今日啱啱出世啊，係啊，你即刻唔同咗㗎。係咯，以前嗰啲嘢我話知佢好又好，唔好又好，唔關我事啦。而家聽日就關我事啦。唔係因為今時今日喺香港世界各地有好多人可能係生活嘅煩惱或者係病痛，其實當事人咧佢好想揾出處㗎。係，但係淨係用啱啱出世呢一下咧，你俾自己舒緩。聽完之後舒緩3分鐘，你就好好享受嗰3分鐘先。係不得了啦！呢3分鐘就救命㗎啦，分分鐘。係喎。係有時咧諗唔開啊，跳落去啊，就係嗰一兩分鐘嘅事。生命好寶貴，所以一定要對自己嘅身體好。係啊。係啊，即係其實咩都好咧，佢乜嘢都可以變好㗎。人生咧，佢可以變壞，係佢一樣可以變好。問題你有一個變好嘅心最緊要。係有病都係啦，係啦嗱，點解我會咁講咧？即係話，好似頭先我講咧，嗰啲貓貓狗狗啊，嗰啲咁嘅即係絕症嚟㗎。膝頭哥腫晒嗰啲啊！膝頭哥腫晒，其實我哋遇到好多都已經係山窮水盡咧，佢先會試嘅。點知一試，真係有句説話叫越大鑊越快樂，即係話佢冇嘢驚㗎啦嗰陣時。因為佢困擾佢咁多年嘅嘢，一下子就冇咗啊嘛。係。你話佢開唔開心？佢屋企人開唔開心？梗係開心啦，開心到不得了，真係啊！所以咧，我覺得咧，周圍去話俾人聽咧，即係人生唔係絕路嚟嘅。係。我哋喺香港咧，呢個係太平盛世啊，好好啊，要好好享受每一日。係。真係嘅，唔開心嘅會唔會發生？梗係會啦，屌佢，梗係會係。因為你諗佢都唔會變開心噶嘛。我成日都講啊，唔開心咧就好似行街踩着嗰撇狗屎。係，你千祈唔好帶翻屋企，唔好沾上身，唔好日日攬住佢瞓覺，仲諗緊佢，要沖乾淨佢，因為過咗去㗎啦。係，佢唔會再翻轉頭㗎啦嘛。咁你聽日有新嘅開始㗎啦嘛。你要好好咁規劃同埋享受明日嘅快樂。所以有啲人咧成日諗住咧，話之前啊邊個唔好啊，我之前嗰個男人啊真係衰，之前嗰個人真係衰。其實你都講係之前咯，嚇。咁咪攬住啲狗屎喺度聞啦。係咯，一味鬧，好鬼臭啊！呢個好鬼臭，都過咗去啦，掉佢洗乾淨佢啦嘛，係咪先啦？攞翻啲精力去到面對自己嘅人生啊，健康仲好。其實有時咧。提一提得㗎啦，個個都聰明嘅，冇人想蠢，冇人想害自己，但係自己嗰種 stubborn 啊，嗰種頑固啊，就係我係咁㗎啦，我係咁㗎啦，佢唔放過啊，所以佛教要放下，唔好執着，你執着啲錯嘅嘢咧，世世都臭㗎。乜講易啊，但係能夠做到唔係個個好似你咁樣，即係咁樣講，睇你消化得幾多，記住得一個人改到你嘅啫，就係你自己。或者我老細，因為我老細而家都你老細都未必改到你，你老細只係街到你行邊條方向，真係要改你嘅習慣，你靠你自己嘅。啱，真係靠自己嘅。你要改啊，馬上我戒煙即刻得，我馬上戒酒即刻得嘅。
我覺得你袋咗好多錢落我個袋，我都唔知點無以為報。唔係啩？係啊，我而家真係好有錢啊！但係我想約定你下星期咧再嚟。再加埋咧，你帶埋啲好朋友過嚟，帶埋我或者帶埋盧醫師嚟，因為點解咧？佢最清楚，因為我見佢嗰陣，佢拎住幾百個臨床報告，臨床報告啊好難㗎，真係㗎。仲係佢攞咗好多化驗報告出嚟，佢裏邊到底呢個玉靈芝含有啲咩成分？點解會咁巴閉？等佢親自講，因為我唔係醫生，我唔識講。知道。好啊，咁啊多謝晒金前輩，我哋下星期再見。OK，拜拜，拜拜。